好啦，輪到第三場，哇！第三場爆喎 ，Bang 哥。唉，我話俾你聽咧，喺啲 WhatsApp 啊或者 WeChat 裏邊啲公仔咧，就成日都係咁嘅樣。全部喊啊嘛！真係我真係喊咁滯。啊嗱，咁啊成日都講話，喂，洪熙官你成日齋噏都冇乜嘢睇到嘅。究竟你有冇買㗎嗰場馬？即係等於咧做股票訪問完呢一個啲證券行啲人，你有冇持有呢隻股票？有冇持有呢隻股票？你新冇？係啊，我冇喎，全部都冇。你全部都冇，即係齋噏啫。咁又唔係嘅，係公道嘅啫，係咪先？咁今日咧就攞一個咧係真係公道俾大家睇下。我琴日咧就話買咗呢一場馬，買咗300蚊條 Q。我應該咧就開間唔係叫七仔啊，開間叫八仔店。點解啊？點解叫發啊嘛？你知我買條咩？我買條2拖10 12會 Q 416倍418倍20呢條 Q 買咗300蚊。陣間俾你睇睇咧嗰張圖啊，即係馬會嗰個有圖有真相啊！唉，點解我會揀一隻10號馬去拖佢咧，而唔係嗰隻3號，唔係嗰隻3，即係要拖隻10咧？就係依一條片引到我哋各位朋友，我哋嘥咁多時間。冇收你哋錢，仲要俾有啲人俾人鬧我添，唔緊要。但係只不過咧，即係話你哋可以去睇，亦都可以唔睇嘅。睇者亦都對你有益，唔睇者亦對你冇益，冇損失嘅。係啊，咁所以咧就係話睇乜嘢咧？就睇我哋節目就係一路睇就喺度學緊嘢。其實講真，黃登平師傅講咗啦，幾廿年前已經講咗，呢個馬圈係學無止境，學極都有。到而家咧，佢都80歲。仲喺度教緊人咧，即係學馬。明白。教緊人睇帶，教緊人即係好多樣嘢。睇啲姿勢。睇啲馬嘅走勢。其實話俾你聽咧，好多朋友好似阿七仔咁講法咧，話我都唔識睇。唔好話七仔啦，一哥啦，一哥都唔識睇。二弟咧又都唔識睇。哇！邊個識睇啊？三師兄咧就都話唔識睇。其實個馬迷咁講法咧，係點解為之唔識睇咧？一個字，可能係一個懶字。哦，咁啊係啊！我話俾大家聽咧，我睇咗幾十年啦，真係如果淨係睇帶咁講法，應該由92年開始，我已經去睇。嗰陣時咧就去看台，我淨係辭咗份馬會份工啊，就唔做，咁啊走咗上看台睇咗3年晨操，就咁睇3年，唔係後尾咧我自己攞埋部攝錄機去，10幾萬買一部攝錄機，係自己影坐地嘅，自己影完咧就翻去睇。翻嚟睇，慢慢逐格嚟睇，逐隻嚟睇。因為你晨操咧，喺睇晨操咧，一隻馬過咗去之後咧，就冇得睇嘅。係，同埋當年冇咁方便。係啊，所以我話而家點解要讚馬會咧？咁嗰個透明度咁高咧，乜嘢片都俾你睇。係啊，你識得睇就得㗎啦。喂，既然有咁好嘅資源，亦都係免費嘅，馬會俾你睇係免費嘅，只不過你幫襯買馬啫，抽翻你十零個%水，係咪先？幫襯買，呢個係好啊，呢個絕對係好嘅。正規正途嘅一個生意，即係我打開係啊，打開你係俾晒你睇，你猜得中你好眼光嘅，你贏錢係應該應份。好啦，今場馬我攞隻咧就係樂多福出嚟俾大家睇下，我點解要買佢？好，我哋去片先。我哋咪睇翻咧就喺5月26號咧有一個咧就泥地嘅次集喎，喺第8檔嚟嘅。咁咧就當其時咧佢一出閘嗰陣時間咧都好快，係黃藍衫嘅，你自己睇睇啦。睇完條片你就哎呀笨啊冇買啊，99倍嘅馬咁樣走勢嘅咁樣，對自己有信心啊嘛！你睇咗係就係，唔係就唔係。嗱，已經扯出嚟咧喺第2位啦，望空嘅隻馬個走勢咧，嗱當然騎師冇推冇成日鬥住隻馬係擁住走嘅。我未見過呢隻馬咧有咁嘅走勢，佢不嬲咧，佢跑過嗰4、5場馬咧都係跑草地，全部跑班尾嘅，冇嘢睇。突然之間喺個泥地嘅試閘有咁嘅走勢，況且呢一場馬仲有咩馬喺度啊？係咪先？好啦，一路跟住呢一度咧撳住，仲未俾佢嘅，係話俾你聽，成條片都冇俾過。成條嗱，而家咧就黃帽有個黃定嗰藍帽有個黃定嗰個啦，藍衫藍間條袖嗰個啦。嗱，睇住嗰隻馬嘅步，我咪成日同你講，如果泥地咧，千祈唔好係密，即係唔好話係窄，佢開得好闊下，冇喐過手，睇唔睇到？冇推過，全程冇開過手，就係咁樣撳住嘅啫。佢隔離左右相距嘅馬都不出一個馬，等好啦，到過咗終點之後，佢隻馬係冇即刻停，係一路咧係跑到去遠啲嘅地方。仲有餘勢啊嘛？仲有啲餘勢，冇錯啦。好啦，
睇完呢條片，咦，哇有嘢睇啦！哇，我等都等到呢一場啦啩，我頭場已經唔到你啦，嗰條 Q 咁鬼死熱，係咪先唔到你啊？等到呢場，即係幸運興隆上次跑第5，快慢步速後邊上翻嚟，佢有走勢。咦，我睇下呢隻應該係啦，加埋仲有個10磅，我應該係揸2膽啦啩。呢隻10仔咧係有一個試習嗰個進度喺度嚟，我一定要拖佢。嗰隻今日大把籌碼係放頭，呢一場馬跑離地，大家心中有數，係放頭比較上着數。係呢個真係咪先？佢咪真係放頭，我就揸隻2，上次拉屎都22秒幾，我就係追，就係揾你隻2嚟做膽啦。2拖10 12，嗱一旁睇睇，我係買咗咩啊？係2拖10 12 300蚊條連係咪？係唔記得買條位置 Q 咯，間有間輸咯呢啲我，因為我成日都講話，我得2注本錢嘅啫，一係就單 Q， 一係就位置 Q 2注。呢一次咧我就買2注，就買咗條連贏位，唔買條位置 Q。哎呀，10幾萬唔見咗，418倍喺條 Q。唔緊要嘅，我又唔會氣餒喎，因為點解咧？聽日後日唔係下次嘅星期3，再下星期6、星期日又繼續有馬跑。只要大家勤力嘅咧，去觀察下佢嗰啲馬嘅進度，同埋佢嗰個操練嘅模式咧，一定係揾到啲冷門嘢出嚟嘅。咁啊冇得講啦。咁啊呢一場馬就係見財就化水啦。咁下一次跟進咩馬咧？下一次會唔會跟進翻隻咧？係樂多福咧？你話啦，會係啦，會者只不過仲喺短途裏邊發揮啫。認真好長咧，我就未必會睇佢啦。但係睇佢係應該泥地啊，定係草地咧？如果佢繼續再跑個草地咁啊，點算咧？如果佢睇個草地咁講法咧，其實隻馬呢一場馬已經俾佢睇到，佢已經係 on form 啦，佢擺喺前邊走啦。點知道啊？莫雷拉劍飛星可以攝到條埋欄咁嚟，劍聲啊！唉，真係一劍拖我一聲就一到嗰度一刀插落嚟。唉，咁啊冇辦法啦。咁啊下次再慢慢去睇。記住我講，馬匹喺個操練上面有變化，係變好嘅，不妨拖多條。尤其是上次無厘頭先跑到邊度嘅，突然間有咁嘅走勢咧，不妨拖多條，拖多10蚊20蚊都好，一定有意想不到嘅收穫。休息翻嚟睇第4場。